做布甸狗。呢個咁你去唔去香港仔食晏晝啊？你翻去要翻九龍。咁你喺邊度食午餐啊？我食大家樂咯。咩啊？香港仔嗰邊都有大家樂㗎。咁即係你叫我食，你即係叫我搭671啫。港鐵嘅，係港鐵啊。咁你喺邊度食大家樂？我唔食大家樂可以食大快活㗎嘛，我唔食大快活可以翻屋企㗎嘛。我去香港仔嗰邊食晏晝。有咩車去？香港仔嗰邊。你知嘅。算啦，我翻鑽石山嗰邊。你同我一齊食大快活咯。不過離開前必須要買支嘢飲。我有個 P 啊，嚇？好嘢，佢應該就快到啦。